今日係26年7月1日，而家係下晝15:50，3點50分。咁我頭先就做咗2個 trade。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先講下成個邏輯啦，就係上咗嚟，尋日最尾縮咗打咗呢個 order block，daily 嘅 order block，然後就落翻落去，然後去到4小時 time frame 嘅時候就見到啦，見到掃完尋日收市，美股正股時段收市掃完，今日就一路向下啦。然後我頭先就係喺呢一個位，咧做咗2個 trade，但係一個 break even 咗，一個只係小注。今次呢個咧呢段片就係要 modify 翻，究竟我應該點樣做？首先啦，bias 我哋係睇得啱嘅，就係佢上完去啦，落翻嚟。今日一朝早上去踩翻個 order block， 1小時 order block， 然後一路落，掂到 order block 頂，然後就上翻去呢一個 FEG 嗰度 respect 咗兩棍 respect 咗，一棍上一棍落 respect 咗啦，然後就開始向下行。而我嘅期望，即係我望個 target 就係佢向下行啦，佢要突出咗掃多次呢個底。either 佢個 target 係可以 trade 落嚟呢一個 wick 底，然後再 regain 翻呢一個 order block， 再次嘗試 invade 落去。咁所以我就喺呢度，我喺大概2點鐘嘅時候就嘗試揾機會啦，咁就 sell 落去啦。咁我哋撳入15分鐘 time frame 嗰度睇。好，15分鐘 time frame， 我哋就見到啦，佢 form 咗一個 low， 然後上到嚟做咗一個 consolidation、accumulation 啦，一路突破唔到，一路就 hold 住嗰個價，又唔畀佢落住。咁就係因為咧我嘅理解就係佢有一個 displacement 向下之後做咗 retracement 之後就必然係會跟隨一個 accumulation 可以係向下嘅 accumulation， 向上嘅 accumulation。咁當佢突破咗呢度嘅時候，真正突破咗呢度，即係呢一棍放咗之後，我就揾機會沽落去。呢個就係我嘅第一個 entry 啦。然後我嘅 entry 嘅邏輯係乜嘢咧？就係佢突破咗，冇縮翻入去，突破咗swap 咗，應該話 swap 咗呢啲 liquidity 落去，佢冇收翻喺個 order block 出邊，我就 anticipate 佢會繼續向下走，繼續嘗試 invade 第一個 key level 啦，就係呢一個位啦。第二個 key level 就係呢個位。咁所以我就喺1分鐘 time frame 裏面就揾咗個 entry 位啦。佢上咗嚟，入咗嚟，企咗喺度啊嘛，企咗喺度，上到嚟，上翻嚟 respect 咗 fair value gap，
然後落去收翻落去，好 solid 咁企咗喺度。呢度係入咗嚟，但係佢冇實際突破咗佢，或者係收喺個 order block 裏面。而呢一棍佢就係突破咗入嚟，應該話佢上去 respect 翻個 fair value gap，然後落翻嚟突破，然後企穩咗。咁所以我就喺呢度做咗個 entry，就沽落去啦。沽落去個 target 就係頭先講嘅呢個 wick 底，因為我知道呢一個 wick，首先佢第一樣就係呢一條藍色線就係佢嘅15分鐘嘅 body 啦。咁當佢落去嘅時候，如果我見到佢嘅反應上嚟，我就會 break even 咗佢。但係當佢冇反應嘅時候咧，唔係太大反應嘅時候咧，佢喺度做咗一個細粒嘅 order block，我就 anticipate 佢會繼續 draw 落去。target 就係 wick 底嘅 liquidity， 你會見到佢 draw 咗 wick 底嘅 liquidity， 但係我嘅 target 只係去到 wick 底嘅啫。呢個係第一個 trade 啦。咁然後當佢一觸發到啲 liquidity， 佢就大戶就買咗上去啦，買翻上去 draw 翻晒呢啲 liquidity 啦，retracement 上翻嚟 draw 翻呢一個。點解我唔一下就 target 到落樓下咧？原因係因為我呢個位唔夠高，我個 key level 唔夠，即係我個 stop loss 冇辦法擺得更高，所以我就揀喺呢度食咗佢。咁呢個我就定性為係 trade liquidity，因為我預咗佢係會回翻上嚟，然後 take 翻呢啲 order block 嘅 liquidity 走。咁所以我就喺呢度揀咗 take profit 啦。然後當佢上翻嚟，回踩翻個15分鐘 fair value gap，因為佢已經 form 咗個15分鐘 fair value gap 啦。然後佢 retrace 翻上嚟嘅時候，亦都 form 咗 order block 啦。order block 當佢再上去白色嘅時候上去 respect 咗，落翻落嚟呢一個位，我望佢係 expect 佢係突破翻呢一個位。當頭先 trade 落嚟呢個位嘅時候，trade 落嚟呢個位嘅時候，佢有一個好大嘅 movement 上翻去，然後呢兩棍係收咗喺呢兩棍嘅上邊。呢個時候我就冇權可以話佢係向下，唔 confirm 佢係向下，相反就係好有機會就係向上，去到一個 key level，which is 呢個 FAG 啦。甚至如果佢係真係好有力嘅話，佢係應該會係上嚟呢度。但係當佢喺度 draw 咗咁耐 liquidity 嘅時候，儲咗咁耐單，佢落嚟嘅話，我就唔會係睇係淨係落嚟呢個。所以我之後再做咗兩個 trade，which is 當佢 respect 咗呢個 FAG，然後縮翻落嚟嘅時候，15分鐘收翻喺呢個 body 嘅底，我就有信心佢係繼續落。而咁啱正好咧，嗰一棍咧就係15點，
咁就啱啱好係個1小時 form 咯，正好就係呢個1小時完咯。咁呢一棍 form 咯，當佢上一棍 draw 咗呢個 liquidity 嘅時候，佢冇好大嘅 retracement 翻上去，然後仲要收咗喺個 lower time frame 嘅底嘅時候，我就會望佢係開始入侵呢一個 order block，呢個1小時 order block，所以我就係嚟緊嗰兩個 trade 啦，我就係做咗trade 呢個 order block 嘅，which is 藍色呢一個灰藍色嘅格仔。好，我哋去返踏正。好啦，當3點鐘嗰一棍一開，呢一棍係59分完。呢棍就係3點鐘一開，佢就衝咗落去，都係我期望嘅嘢啦。呢個係我期望見到嘅嘢啦。咁我冇喺呢度追沽嘅，雖然佢突破咗，但係我希望見到嘅就係佢draw咗呢個 liquidity，然後唔係反彈向上，我係要見佢突破嘅，which is 呢度啦。佢突破咗，去到個 order block 嘅一半，就有反應，俾咗向上，但係就 respect 咗呢一個 fair value gap。當呢幾樣嘢同時出現嘅時候咧，佢 respect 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啦，縮翻落去，我應該係要喺呢度做沽嘅，但係點解我冇喺呢度做到咧？因為佢啱啱好擲界就喺個 higher time frame 嘅 FVG，咁所以我就冇喺呢度做到啦。然後我就喺呢一支 candle，佢真係 break out 咗落出去，我就喺呢度做咗沽。我就係 trade 一個 continuation。咁你見到啦，呢一個位佢其實係一個 break out 嚟㗎嘛，break out 咗，我就喺呢度做咗個沽啦。我其實喺呢一棍做咗個沽嘅，我見佢 break out 嘅時候，我就喺呢度做咗個沽，然後佢落到一個位，上返嚟一次 respect 咗 fair value gap，我 expect 佢呢一棍係黑色向下，但因為佢呢一棍佢向下，但係冇辦法 engulf 佢，或者係佢收嘅位係高過佢，所以我就喺呢度 break even 咗，因為我實在好唔 confirm，佢有機會就係下一棍就係咁樣向上走返上嚟。但係其實我係做錯咗嘅，我應該係要喺呢度繼續 hold 住佢，因為佢始終都係 double tap。佢就算收返落嚟都好啦，佢都係 double tap，until 佢完全上返晒嚟呢個 level，我先應該係要 cut 佢。呢個就係我做錯咗嘅位啦。然後佢就一路落，你見到佢試咗一個 key level，每試一個 key level 啦，佢都會回一回嘅，落，一路落，
就到我嘅 target 啦。我嘅 target 就係個1小時 order block，佢就掂到個1小時 order block，但係未掂到0.5嘅。OK，咁然後我就再喺呢一度做咗一個 trade，喺呢度做咗一個 trade，就係沽落去嘅，係啦。因為呢一個價位咧，點解會 mark 咗佢咧？呢個係佢上一個15分鐘嘅收市價。當佢收喺個 order block 入，完全收咗喺呢一個 daily 嘅 IFVG 裏面嘅時候，我就有信心佢係要 draw 埋落去個 body 裏面，而唔係俾佢 reject 咗。咁所以我就喺呢一度呢一棍就 sell，個 stop loss 就擺喺前一棍棍頂，然後個 target 好短，就係21點，就係去返呢個1小時嘅 order block 底，就係咁，我就做咗呢幾個 trade。咁我覺得係 good trade 嚟嘅。good trade 嘅原因第一咧就係我雖然個入市位唔係話好靚，但係我個 bias 係啱嘅，睇嘅 key level 係啱嘅。然後要挑嘅話，就係我應該要係喺呢度做 sell，然後個 stop loss 應該擺喺呢個位，或者係呢一個位，然後就 sell 落去。咁樣就會做到一個 6個 R 嘅 trade，但係我就冇，我就係等 break out 咗我先做。咁但係佢 break out 咗之後啦，我就冇喺呢，我就喺呢度就 cut 咗佢啦。如果我調翻轉就係唔喺 break out 度做，而係等呢一棍我先至做，咁我就 confirm 好多，咁就唔使 break even 咗佢啦。咁然後而家見到啦，佢做咗一個 displacement 落嚟之後，draw 咗一個 liquidity 到 target，然後呢一棍一 draw 落去突破，然後就縮翻上去，大戶就喺呢度就入單，要入佢哋要入嘅 order，就不斷係咁 buy 啦。然後佢哋再試多下，究竟摸清晒啲 liquidity 未啦？然後就將個價按翻上去。咁我哋玩話 displacement、retracement， 然後就係 accumulation。咁今次見到就係一個向上嘅 accumulation。然後而家行到咧就係 draw on liquidity，draw 咗呢一個 swing，呢一個波幅嘅底，同時間佢亦都係啦，應該話佢係 draw 咗我哋頭先應該擺 stop loss 嘅位置。我哋頭先擺 stop loss 嘅位置喺呢度，如果係喺呢度嘅話咧，我哋繼續睇向下走，佢就會打咗我哋，先至再 displace 向下。咁然後咧，佢 draw 咗之後啦，再想嘗試向上拱，但係佢拱唔到啦，拱唔到就喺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就 hold 住咗。呢一個 order block 係一個有人保護嘅、有人 protect 嘅位啦，因為大戶就係由呢
呢一個15點開始拱落去啊嘛，咁然後佢就喺呢度做咗個 protect，又喺呢度再沽過落去，沽過落去佢嘅 target 必然係draw翻上嚟買上去，想追跟 buy 嘅人嘅 liquidity，然後佢 draw 完啦，draw 完佢冇繼續係想向下嘅動力，佢踩翻入嚟呢個4小時嘅daily 嘅 order block 啦，daily 嘅 fair value gap 之後，佢冇突破出去，佢亦都甚至連呢一個 FVG 都冇掂到，佢就回上去。我 expect 佢就係落嚟向上而家踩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啦，respect 咗落去，但係會試多次呢一個，如果突破唔到，佢就必然係上去呢一個，必然係上去捉翻呢一個，然後上呢一個頂，呢條藍色線嘅頂。如果佢係突破落去嘅話，就會係落嚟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摸呢個 order block，摸呢一個 order block 啦。咁然後我哋要睇下15分鐘出咗啲咩啦。嗱，呢一個藍色線係15分鐘嘅 body 底，佢試咗一次，啱啱試咗一次 reject 咗，佢喺呢度 respect 咗個 fair value gap，呢個15分鐘 fair value gap，但係未行到出去，所以佢而家就係不上不下喺度 consolidate。我唔期望佢會再落，佢可以有權再落嚟呢一個 high time frame 嘅 fair value gap，which is 1 hour 啦。咁但係我唔會期望佢再落嚟咯。佢有權喺呢度就上返去上邊呢一個 order block 先至再落去。所以就係咁啦。咁所以而家呢度係冇得吹嘅，佢可以係上啦，佢可以係落嚟 draw 呢一個 order block 嘅 liquidity， 然後踩一下落去個 fair value gap 裏面，然後就 display 向上，可以係咁。但係整體嚟講嘅話咧，都係先睇向下嘅，上咗去 key level order block 落嚟，再上去 double tap， 然後落嚟，第一次試，第二次試，再下一次落嘅話，就必然係 draw 呢個 liquidity 落嚟呢度㗎啦，就唔會先睇係向上嘅，唔會先睇係向上。OK， 佢要向上嘅話，其實都只係揾 liquidity 去到一啲 key level，佢就夠力就再落過。喺個 high time frame 嚟講，佢就一定係必然係先再落。所以如果喺呢度入嘅話，我係冇信心佢係唔會打我個 stop loss。如果我而家 sell 落去，佢好大機會係可以上返嚟呢一個未 retest 嘅1小時 order block 啦。1小時 fair value gap 先再落都得啊嘛。又或者佢上返嚟呢一個 order block respect 咗先再落。咁所以而家暫時係冇得做嘅。佢已經我做咗一個 trade 就係 trade 呢個 order block 咧，已經係相當唔錯㗎啦。加上佢亦都係喺一個 OTE 0.382嘅位啦，
佢如果係好有動力向上嘅話，佢應該要係draw完就向上行。相反，如果佢係好冇動力，佢就應該要落嚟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要落嚟呢個 fair value gap 位置，回踩前頂，呢個前頂啦，然後就向上。但係嗰一個將會係好耐嘅，我 expect 佢將會行好耐。點解咧？應該佢要喺度熬好耐先至會落去，可能係美股開市時間先會落。因為如果佢要向上，佢呢一棍就唔可以企得好 solid 嘅，呢一棍必然係要一支 wick，好似呢度咁。如果唔係呢度就 form 咗一個 CISD 啦。如果佢係 solid 咁企落嚟，或者係行落嚟企穩咗，收喺呢一棍下邊嘅話，佢就會 form break of structure， 會 form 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同埋會 form CISD。就算係上翻嚟都有權嚟睇落，就唔係我想見到嘅嘢。好，呢一段大概係咁多。